其實有時我哋要對自己坦白係咩咧？我哋成日講愛一個人咧，其實大部分我哋嘅愛其實都係假嘅。OK，原因係乜嘢咧？真真正正嘅愛其實係無條件嘅、絕對嘅，同埋係無限嘅。咁但係你發現喺我哋成日講愛某啲人上邊咧，會出現一種咩情況咧？就係你唔敢咁，我就唔再愛你啦。你俾唔到呢樣嘢我就冇辦法再愛你落去啦。你會發覺其實我哋嘅愛當中其實係好多條件性嘅存在。咁某程度上講，其實嗰啲唔係愛，其實係交易咯。你俾一啲嘢我會俾翻一啲嘢你；你唔俾一啲嘢我就唔會俾翻一啲嘢你。咁基本上呢個係摩似個交易多於愛啊。而愛頭先就係講就係無條件嘅無限同埋絕對。咁所以點解我哋咁中意將個愛擺喺後咧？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基本上我哋係想控制或者操控別人同埋控制別人，但係咁樣又太直接喎。咁所以我啲家長啊，或者我哋啲伴侶好興啊，我愛你，所以我先希望你咁，我為你好，所以先想你咁樣做，就係將個愛包裝咗自己想操控或者掌控對方嗰個慾望。咁所以即係大家要明白，其實真真正正嘅愛究竟係乜嘢咧？而大部分你有條件想控制愛，其實都係對對方嘅一種不尊重嚟嘅。